Hello， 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Neo 啊！相信咧今年咧 iPhone 17系列裏邊咧，大家聽得最多嘅一句咧就係今年嘅呢部 iPhone 17 Base Model 咧性價比好高。事關咧今年呢部 Base Model 咧嘅硬件升級咗啦，咁就同 Pro 嘅版本咧嗰個硬件上面距離咧拉近咗啦，所以就令到今年呢部 Base Model 咧變得好抵買啦。但有唔少不嬲用開 Pro 嘅買家咧，睇到今年呢兩部 iPhone 之後咧，可能對17 Pro 有少少失望啦，然後同時間咧 Base Model 咧又升級咗唔少喎，咁就令到好多 Pro 嘅買家咧今年都選擇唔再買 Pro 啦。到底 iPhone 17升級咗啲乜嘢咁吸引呢？咁我就用咗呢兩部機咧3個星期啦，咁用完呢3個星期之後咧，我就最後決定咧，我係會揀 iPhone 17噶。今日呢條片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7個咧，我覺得大家今年應該買 iPhone 17嘅原因。我哋即刻去片。第一個咧應該揀 iPhone 17嘅原因咧，就係今年嘅 iPhone 17咧，終於升級咗120Hz 嘅 ProMotion 顯示螢幕。120Hz 呢一個 feature 咧，就不嬲都只有 Pro 嘅機先有嘅啫。呢個亦都係唔少 Pro 嘅買家咧，過往只會買 Pro 機嘅主要原因之一。但係今年咧 iPhone 17都有埋呢一個120Hz 嘅 Mon 嘅時候咧，就變咗佢哋拉近咗啦。咁各位 Pro 嘅買家咧，又少咗一個原因買 Pro 嘅機啦。除此之外咧，今年嘅 iPhone 17咧，佢嘅螢幕咧都係比之前光啲嘅。咁佢嘅熒幕峰值咧就由過往嘅2000個 nits 咧就升級到今年嘅3000個 nits。除此之外咧，今年 Apple 亦都喺呢兩部新機嘅熒幕上面咧就加入咗一個防反光嘅鍍膜喺度啊。咁就有7層嘅防反光塗層，可以大大咧減少咧呢兩個 Mon 咧喺強光之下嘅反光。但係記住啦，如果你黐個 Mon 貼嘅話咧，呢個防反光嘅塗層咧就冇用噶啦，因為 Mon 貼本身會反光噶嘛。總之今年嘅 Mon 咧係比起之前更加之光啦，可以睇得更加之清楚啦。今年嘅17咧升級埋呢個120Hz之後咧，就兩隻 Mon 嘅配置咧係睇齊啦，亦即係話兩隻 Mon 咧幾乎咧係可以話係一樣嘅。第二個揀 iPhone 17嘅原因咧就係因為 iPhone 17咧係比起17 Pro 咧係平2500蚊。睇一睇價錢啦。iPhone 17 256GB 版本就賣緊6899蚊，而17 Pro 嘅 256GB 咧就賣緊9399蚊。以前呢兩部機咧都有128GB 嘅版本嘅，咁但係今年咧就冇呢隻歌仔唱啦，全部咧一律由256GB 起跳，都係256GB，但係兩部機咧就相差2500蚊，咁都唔係爭得少喎。咁到底咧呢2500蚊我係買緊啲乜嘢咧？今年17 Pro 同埋17之間咧，我覺得相差最大嘅咧就係呢個長焦鏡啦。今年17 Pro 嘅呢支長焦鏡咧，都終於升級咗4800萬像素啦！喺今年呢部17 Pro 裏邊咧，你嘅4X 咧可以影到4800萬像素啦，而你嘅8X 咧亦都係光學變焦啦。咁但係只有1200萬像素嘅啫。至於數碼變焦咧，你最多咧係可以放大到40倍嘅。咁呢個差別咧係真係大嘅。你如果嘗試喺呢部 iPhone 17上面咧去用8X 影相嘅話咧，你會發現真係蒙到一撇嘢咁嘅。所以因為咧17真係冇咗呢一個長焦鏡嘅關係咧，佢要拍攝遠距離嘅物件咧，可以話真係輸晒嘅。但係除咗啲長鏡之外咧，其餘兩個鏡咧就已經同 Pro 睇齊噶啦。咁因為咧今年嘅17咧，佢嘅0.5X 廣角鏡咧都已經升級到去4800萬像素啦，亦即係話咧今年17上面嘅 0.5X 同埋 1X 咧就同17 Pro 一樣啦，都係可以影到4800萬像素嘅相。換言之咧，呢兩部機你用0.5啦、1X 啦同埋 2X 去影相咧，個效果咧可以話係一模一樣嘅。爭啲講漏咗呢個比較少人講嘅超微距拍攝功能，咁兩部機都有超微距拍攝能力嘅。頭先啲水珠咧就係咁樣拍出嚟噶啦。好啦，到底你值唔值得俾多呢2500蚊去升級呢個8倍嘅長焦鏡呢？我自己咧就唔會嘅。我分享下咧呢3個星期咧，我用呢兩部機影咗啲乜嘢啦。咁離唔開咧都係影下啲食物啦，影下啲餐牌啦，影下個天啦，影下條街咁樣啦。相信咧正常人嘅生活咧都係離唔開呢一啲嘢啦。會用到長焦鏡嘅機會咧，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咁高嘅。但我知道咧，可能有啲嘅觀眾咧就會好需要長焦鏡嘅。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咧，咁啊唔同講法啦。家長咧就會好想有呢一個8X 嘅長焦鏡嘅，因為家長咧一定會想用最好最靚嘅鏡頭咧去拍低小朋友咧生活上面嘅點滴啦。而長焦鏡咧往往咧都係拍攝小朋友咧一啲開心嘅 moment 啊，或者好可愛嘅 moment 啊，都係用長焦鏡咧先會影到嘅。因為用長焦鏡咧你唔會咁近啊嘛，咁小朋友咧就會即係表現得自在啲啦。咁所以不得不承認咧17 Pro 呢支長焦鏡咧係有佢嘅好處嘅，只不過咧就未必個個都用得到咁解啫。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冇需要用到呢個長焦鏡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同我一樣咧慳咗呢2500蚊買翻17就 OK 啦。好啦，第3個你應該揀 iPhone 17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今年嘅 iPhone 17咧個機身咧係冇 iPhone 17 Pro 咁容易刮花嘅。我哋先睇下 iPhone 17先啦。其實今年嘅 iPhone 17呢個機身設計咧，
同上一代咧係冇分別嘅，咁都係繼續沿用翻鋁合金嘅邊框啦。然後背板咧亦都繼續用翻玻璃嘅背板，咁呢個設計咧都沿用咗好幾年咧，一直都冇出過事嘅。咁所以冇錯啦，今年嘅17咧，其實佢嘅機身設計咧就冇咩變化嘅，亦都冇特別進步咗啲乜嘢。而即係我哋嘅17 Pro咧，今年嘅機身設計咧做得特別差，所以顯得17咧做得特別好啫。好啦，咁今年嘅17 Pro 佢嘅機身設計點樣出事法咧？嗱，17 Pro 已經賣咗街一段時間啦，咁好多人咧對呢部新機咧嘅機身物料設計咧都好有意見啦。嗱，今年嘅17 Pro 咧為咗改善呢個機身嘅散熱能力啦，咁就放棄晒咧之前嘅鈦合金啦或者不鏽鋼嘅邊框設計啦，今次就改用咗全鋁合金嘅一體成型機身設計啊！嗱，一體成型機身係咩意思咧？嗱，以前咧嘅邊框同埋嗰個背板咧就係分開兩件部件噶嘛。如果你睇翻以前嘅手機，咁但係今次咧就係一體成型嘅機身，亦即係話呢個邊框咧一鑄造出嚟咧就已經係咁嘅樣噶啦。所以今次嘅機身咧，你細心留意咧，今次嘅邊框咧佢就做到圓角啦，因為一體成型機身。有咗呢個圓角之後咧，依家嘅 iPhone 17 Pro 咧拎上手咧個手感咧係真係好咗好多嘅，你會感覺到咧唔會再有以前咧嗰啲好硬嘅邊啦。咁呢個係一體成型機身咧帶俾我哋嘅好處啦。嗱，然後咧後面呢個位置咧，你見到咧係有一塊板喺度啦。咁今次咧 Apple 都喺呢個位置加入咗 Ceramic Shield 2嘅技術喺入邊啦。咁就係一個陶瓷晶體嘅背板嚟嘅，咁就話個防刮能力好高。我諗呢啲都係 Apple 發佈會裏邊講嘅嘢啦。咁到底用落係咪真係咁咧？嗱，賣咗街之後咧，好多人喺 Apple Store 嗰度咧都見到咧佢哋啲機咧後面係好多刮痕嘅，包括呢塊陶瓷晶體嘅背板都有刮痕。嗱，除咗呢塊背板有問題之外咧，上面咧呢個鏡頭嘅模組咧就係最出事嘅位啦。嗱，好多人咧買翻屋企之後咧，就發現佢鏡頭突出嚟嘅呢個位，因為佢都係用鋁合金鑄造嘅關係啦，佢嗰個邊位咧係非常之容易刮花嘅，而一刮起身咧個底色咧就係佢嘅原色銀色嚟嘅。咁呢啲銀色嘅邊咧喺橙色同埋深藍色嘅機身上面咧都顯得非常之明顯啦。仲有另一個問題咧就係今次部機咧實在太多位置係用鋁合金啦，所以咧佢防撞能力好低嘅。鋁合金咧大家都知道咧係一種好 soft 嘅物料嚟噶啦，其實就好腍嘅，你一撞咧佢就扁噶啦。咁呢一粒咗咧部機就玩完啦。咁所以今年咧17 Pro 咧嘅機身設計咧可以話真係出晒事嘅。嗱，當然啦，多數人都會為部手機咧裝呢個手機殼啦。咁當你裝咗手機殼之後咧，呢啲問題咧都未必係一啲大問題。同埋如果你真係好堅持想買17 Pro 嘅話咧，你就可以買翻佢原色啦。咁因為原色咧就算刮花咗咧都係原色，咁就叫做冇咁明顯啦。當然啦，如果你唔想你手機有任何呢一啲設計上嘅問題咧，咁最簡單咧就係揀翻我哋今日嘅 iPhone 17啦。咁因為咧佢個鏡頭突出嚟嗰個位置係玻璃板啦，咁係好硬淨嘅，好防刮嘅，咁就一定唔會有問題。第四個你應該揀 iPhone 17嘅原因就係因為 iPhone 17咧係輕啲嘅，咁佢嘅機身咧就只有177 gram 嘅啫。拎上手嘅話咧，比起206 gram 嘅17 Pro 咧係輕唔少嘅。嗱，揀得細 iPhone 嘅朋友咧，就當然係追求部機夠輕啦，越輕就越好嘅。即使咧兩部機咧只係相差30 gram 啦，但係我就係中意 iPhone 17咧輕少少，輕30 gram 就係輕30 gram。咁總之 iPhone 17咧個手感咧係真係輕巧好多啦。即使長時間咧拎住呢部機咧喺梳化喺床上面睇手機咧，我都唔會擔心咧手攰，然後跌部手機落嚟打到自己塊面嘅。第五個應該揀 iPhone 17嘅原因就係因為今年嘅 iPhone 17咧都有最新嘅呢個帶有 Center Stage 功能嘅1800萬像素前置鏡頭啊！今年所有嘅 iPhone 啦，包括 iPhone Air 咧，亦都係加咗呢一個新嘅1800萬像素前置鏡頭嘅。呢個前置鏡頭咧，佢裏邊個 sensor 咧係方形嘅。方形嘅好處就係咩咧？你可以影到直度啦，同埋橫度啦，即係點咧？除咗你平時咧自拍嘅時候影到嘅直倒相之外咧，你依家咧可以撳個掣咧，就將個畫面拉闊，然後影埋咧你身邊嘅人。呢個功能咧非常之實用啦，而且創新啦，亦都好肯定咧有唔少嘅人咧係會用到呢個功能嘅。除此之外咧，依家前鏡頭嘅 sensor 大咗，就令到前鏡頭影片拍攝嘅防震能力大大提升，同埋加入咗 Center Stage 嘅功能，亦即係好似 iPad 上面咁樣 FaceTime 嘅時候，鏡頭係會追住你嚟拍攝嘅。Apple 咧過往不嬲都好中意將一啲勁啲嘅功能咧都會喺 base model 上面抽走，咁但係今年咧佢就冇咁做嘅，所以今年咧大家可以放心咧買呢部 iPhone 17啦。第六個大家應該買 iPhone 17嘅原因咧就係因為 iPhone 17裏邊嘅呢一張 A19 晶片啊。今年嘅 iPhone 17效能咧已經係追過咗咧上一代 iPhone 16 Pro Max 嘅效能啊。畫面上面咧就 show 咗咧 iPhone 16同埋17代咧
佢哋嘅晶片效能啦。咁你見到咧，今年咧就算係我哋 iPhone 17上面嘅 A19 晶片咧，都已經追過咗過往 iPhone 16 Pro 裏邊 A18 Pro 晶片啦。換言之咧，即使係今年嘅 iPhone 17 Base Model 咧，佢嘅效能咧都已經係超晒班噶啦，基本上咧超越晒市場上面咧絕大部分手機嘅效能。所以咧，即使你係要追手機效能嘅，今年嘅呢部 iPhone 17 Base Model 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唔錯嘅選擇。第7個你應該揀 iPhone 17嘅原因，就係因為 iPhone 17咧，佢呢個8GB嘅記憶體咧，其實都已經好夠用，我覺得冇升級12GB記憶體嘅必要。今年我哋嘅17 Pro 咧嘅記憶體係多咗嘅，咁今年咧就最多可以去到12GB嘅記憶體啦，而17咧就只有8GB嘅記憶體嘅啫。多咗呢4GB嘅記憶體會帶啲咩好處俾你咧？主要咧都係 multi-tasking 嘅時候有用啦，好多時候咧你手機會同時間開好多個 app 嘅時候咧，越多嘅記憶體咧就可以減少咧卡機啦或者彈 app 嘅情況。咁我自己咧過往呢幾個星期咧用呢部 iPhone 17咧，就冇遇過有卡機嘅問題嘅。可能咧本身 iOS 26咧佢嗰個記憶體嘅資源管理咧做得好唔錯啦，咁所以咧其實都避免咗好多咧唔夠 RAM 而彈機嘅問題啦。加上咧手機就唔同電腦啦，你個 mon 唔係話好似電腦咁大，你唔會話同時間開一個網頁又開一個 software 又開個 Photoshop，所以我覺得咧其實手機咧本身就根本唔需要咁多嘅記憶體噶。不過咧除咗 multi-tasking 呢一樣嘢之外咧，仲有第二個情況咧，你都會需要用到比較多嘅記憶體嘅。咁咧就係喺手機上面行 local 嘅 AI 啦。Apple 咧最近就對外開放咗佢哋 Apple Intelligence 嘅 model 啦，可以見到咧 Apple 係有意發展咧 local AI 呢樣嘢嘅。呢幾個星期咧，我試過喺 iPhone 17上面咧就行過幾個 local AI 嘅 app 啦，咁其中有一個咧就 down 咗 Meta 佢哋個 AI 嘅模型落嚟啦，然之後喺部 iPhone 17上面去行咧，咁我見到係完全冇問題嘅。當然啦，你可能會覺得只係依家呢一刻冇問題啫，可能未來幾年之後咧啲 model 越嚟越複雜嘅時候，對嗰個記憶體嘅需求就越嚟越大啦。我都認同你講呢樣嘢㗎，但我質疑嘅咧就唔係手機記憶體夠唔夠，而係本身 local AI 呢樣嘢係咪真係會越嚟越多咧？依家咧好多好受歡迎嘅 AI 工具咧，例如有 ChatGPT 啦、DeepSeek 啦，或者係 Gemini 啦，呢一啲嘅 AI 工具咧，全部都係用雲端去做運算嘅。其實好 make sense 嘅，你手機咧基本上絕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有連接網絡㗎。除咗可能你搭飛機嘅時候，或者你係行山行到好遠嘅時候，你個手機會連接唔到網絡之外咧，基本上其他時間你手機都上到網㗎啦。而且我覺得行山或者係搭飛機嘅時候，你好需要用到 AI 嘅情況咧，其實我覺得係好少嘅，所以基本上咧 local 行 AI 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冇咩必要啊。所以我覺得咧未來咧呢一樣嘢唔會係大趨勢，所以依家呢一刻咧，你投資多2500蚊就係為咗呢4GB嘅記憶體嘅話咧，我自己咧就覺得唔大用處咯。好啦，呢7個咧就我覺得大家今年應該買 iPhone 17嘅原因啦。當然啦，你今年有7個原因去買 iPhone 17咧，就唔代表你完全唔應該買 iPhone 17 Pro 㗎。iPhone 17 Pro 咧仍然都有一啲嘅優勢喺度啦，例如佢嘅長焦鏡啦，好多嘅家長可能會好需要呢個長焦鏡啦，又或者一啲影相拍片嘅愛好者，或者係做呢個行業嘅人，可能佢會需要一啲比較 Pro 嘅功能啦，例如有 ProRes RAW 影片啦、Lock 影片啦，或者 Gen Lock 嘅功能啦。除此之外咧，今年嘅 iPhone 17 Pro 佢嘅散熱功能咧，確實係強咗好多嘅。佢背面咧加入咗 Vapor Chamber 嘅呢個設計啦，配合埋散熱能力非常之好嘅鋁合金機身啦，仲有今年升級咗 A19 Pro 嘅晶片，仲有12GB嘅記憶體。所有嘅呢啲配置上面嘅升級咧，令到呢一部 iPhone 17 Pro 咧打機嚟講咧係一部非常之強勁嘅手機。同時間咧17 Pro 咧嘅電池咧亦都不嬲係比起17咧容量大啲啦。咁17 Pro 嘅電力咧係比起17咧係會長半個鐘嘅。其實 Pro 嘅機同埋 Base Model 咧不嬲咧都係爭呢一啲嘢嘅，只不過咧以前咧仲爭埋嗰個屏幕啦，120Hz 嘅 ProMotion 屏幕啦。咁但係今年咧我哋嘅17咧都已經升級埋呢個 120Hz 嘅屏幕嘅時候咧，感覺上咧呢部17 Pro 咧就好似連最後一根稻草都冇埋咁樣，咁仲要加上今年嘅17 Pro 嘅機身設計物料咧又出現問題，呢啲咁多嘅嘢加埋之後咧，就令到今年咧旁邊嘅呢部 iPhone 17咧就更加發光發亮啦。今年我哋 iPhone 17有 120Hz 嘅屏幕啦，6899蚊嘅入門定價啦，可以慳翻2500蚊，玻璃背板嘅內磨機身設計啦，更加之好嘅前置鏡頭啦，強大嘅 A19 晶片，同埋已經夠晒你用嘅8GB記憶體。總之今年嘅 iPhone 17咧就係2個字，抵買。我覺得如果係考慮緊買 iPhone 17嘅朋友咧，就可以即刻入手呢部手機。就連不嬲用開 Pro 嘅用家咧，今年咧都應該考慮下佢。今日呢個3星期評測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對呢
兩部機咧一啲嘅睇法啦。嗱，如果你中意我呢條影片咧，請你幫我做幾件事 ：like、share 我呢個影片啦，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打開通知功能，咁下次再推出新影片嘅時候咧，你都可以第一時間睇得到。嗱，影片完結之前咧，我都順便宣傳下咧我上一條嘅影片啦。咁上一條影片咧，我就教大家咧點樣用 iPhone 咧去 3D 掃描你嘅屋企啦，再放落去 ChatGPT 裏邊咧去生成一啲真實嘅屋企效果圖。咁係一個非常之實用嘅教學嚟嘅。如果你咁啱係新居入伙，你設計緊你自己屋企嘅話咧，不妨咧入去嗰條影片裏邊咧研究下。我保證咧，你睇完之後咧一定學到嘢。好啦，咁今日咧影片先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